識成啊，即係而家係學習中。啦啦，觀眾仲難頂過父母。睇下邊啲咯，有啲係真係幾難頂嘅，即係例如嗰啲 haters 嗰啲係真係幾難頂。等一陣，有人說觀眾比父母更難搞，有一些是有一些可能，尤其是一些 haters， 有一些黑粉是真的比父母更難搞。haters 真係比父母更加難搞，有一些觀眾真的蠻難搞的，就那些 haters。那些黑粉是最難搞的，我到現在還不知道怎麼跟他們相處，到而家都唔明點相處嘅。有一些真的很難。準備啦，有些時候真的很好笑。點解隻 game 係冇聲嘅呢？重安先嚇。村長有跟3個睇到了咩？你剛剛隊伍咯？對啊，你們看到隊伍咯？對啊，我係同，對啊，我的隊友們你們可以下載。我跟我的隊友們，噔噔，加倍爽隊，對，我是加倍爽隊，加倍爽，我是加倍爽隊，加倍爽隊。我嘅遊戲，我嗰隻 game 喺邊啊，大佬？加倍爽，加倍爽，加倍爽對，沒錯。哇！加倍爽啊，好爽啊！好啦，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嚟享受啦，玩呢個遊戲叫做《魔靈召喚》。呢個 IP 好熟悉喎、哦。咁咧，《魔靈召喚》咧而家咧係即將咧就踏入呢個11週年啊，11週年。所以咧就
推出咗好多咧，就好佛心咧，亦都好得意嘅一啲嘅活動咧，去俾大家去參與嘅。咁希望而家咧，大家已經可以即刻去下載呢一個魔靈召喚呢個遊戲，因為我哋陣間咧會有好特別嘅活動咧，係希望大家咧有興趣咧可以一齊參加嘅。咁所以大家可以開定先㗎啦，已經係嚇。咁記得用我咧。而家chat room 嘅呢個超連結咧去下載啦，咁係啦，好多福利，好好玩，我要同大家慢慢講，好精彩啊今日，我而家都已經開始好興奮啦，真係，咁咧咁我哋呢個咧魔靈召喚咧咁11週年慶祝活動。今年係我哋嘅11週年啦，咁好多活動超佛心，5星選一，5星魔靈選一，200抽，仲有10張召喚書換1張召喚書，即係咧11啊嘛，係咪先？10張用10張召喚書就會多1張召喚書咁樣，10即係10加1就11，等一陣會慢慢咧去詳細講活動嘅。咁10個水晶咧換一個紅水晶呢啲咧，等得超多嘅福利，真係好瘋狂嘅。另外咧每一日咧都想打開呢個遊戲啦，咁等我咧帶你哋去盤點下，跟住落嚟嘅活動詳情啦，每一個咧都非常一定聽到你咧耳喐喐手喐喐咧就想下載呢遊戲噶啦，咁大家記得先下載 ，OK？ 咩數學好好啊？咪10加1係好容易記咯，11啊嘛。咁首先咧登場嘅咩咧，我哋event 就可以睇到啦。咁首先登場嘅咧就係呢個11週年紀念召喚書。嗱，你見到我哋呢一個位咧已經見到咧有3個主要活動咧就喺呢度，咁我哋可以睇到啦。我哋嘅版面啊，咩係11週年召喚書咧？呢個叫做最即係我哋呢個活動嘅核心嘅一個道具啦，可以隨機召喚火系、水系、風系、光系、暗系屬性嘅原生3到5星嘅魔靈，即係一個召喚嘅一個 items 嚟嘅。直接咧吸動你咧原5抽起嚟，真係好犀利啊！而且咧只要20個11週年紀念幣咧就可以換一本啦。咁啲紀念幣係點樣拎嘅咧？即係總之我哋而家好簡單，有紀念幣就有20個紀念幣就一本召喚書。而家召喚書係攞嚟抽魔靈嘅，就係咁樣啦。啲幣點樣嚟咧？可以喺指定模式嗰度掉落啦。或者你用紅水晶啦，或者攞到紅水晶嘅瞬間咧，都會送俾你嘅。即係簡單啲嚟講，代表咩啊？你有玩就會送俾你。有玩就會有嘢送，有玩就有着數，仲唔快啲下載係咪先？即刻已經聽到啊！即刻下載啊！我相信大家已經咧開始喺度下載緊啲啦。咁活動1啦，睇一睇先。原5星魔靈活動請等等啊！呢個活動咧，佢有個 page 嘅，係俾大家咧去睇一睇啦。咁呢個原5星魔靈活動咧就玩乜嘅咧？即係咧我會同大家講3個活動啊！大家而家等一等我先。而家要導翻嗰個畫面俾大家睇下。等等，請等等。唔好意思，請等我一陣，請等一等我。魔靈召喚啱啱拎到，唔係，大家而家可以下載個遊戲先嘅，因為咧佢會超級快咧，有呢個會有嘢送啦，大家可以已經係非常之快去，已經係攞到噶啦。請大家等一等先，整一整，就係呢個啦，噔噔噔，見到嘛，睇到嘛。咁呢個5星魔靈召喚係咩嚟嘅咧？
咁啊佢會見到啦。就首先咧就係呢個紀念影片啊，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啦，即係對於咧呢個叫懷緬咧11週年啊嘛，11週年咁啊呢個魔靈召喚已經有非常之多嘢咁喺度噶啦。咁啊呢個原5星魔靈自選喎，你見到滿級自選嗱5星咧係最犀利，你睇下見到我哋畫面已經有好多。非常多嘅呢種魔靈啊，有中間有唔同嘅款式啦，有着甲噶啦，有你最中意嘅囡囡，嗱你話最中意你哋最中意嘅囡囡啦，有個靚仔啦，你呢啲最喜歡都有嘅，咁滿級自選召喚喎，你記住係自選我哋嘅關鍵字，真係嚟啦，真係可以自己揀。自己揀最中意嘅火、水、風、原5星魔靈，嗱揀咗，咁直接召喚到手，而且咧你唔單止可以用紀念幣換，仲可以免費後悔一次，係有得後悔㗎，各位有少哎呀，指令我揀錯咗有冇 second chance？ 有嘅，咁驚抽錯，唔會存在，唔存在抽錯。連4星魔靈咧都有同樣活動，真係好犀利啊！呢件即係咧你揀錯咗可以免費俾你後悔一次，係後悔藥，佛心公司，即係真係俾你後悔啊！呢個世界係冇後悔藥食㗎，成人咁講錯啦，魔靈召喚嘅世界就有後悔藥食啦。就係咁啦，咁我哋可以又睇下下一個活動啦。咁見到呢個100加100見唔見到活動2 100加100召喚書兌換活動？今年係11週年啊嘛，所以咧我哋100張召喚書直接加倍變成100加100，即係即係攞頭嗰個字咧1加1咧就等於11啦，咁可以用咧11週年嘅硬幣咧兌換200張啊，11週年嘅召喚券。大家記唔記得召喚券有咩用？召喚券就係咩用？就係抽魔靈啦，即係咧你會有200抽嘅機會咧，去咧攞到你喜歡嘅魔靈嘅。咁都係嗰句啦。光係啊、水係啊、暗係啊、風係啊、火係啊，通通都有。想抽咩屬性就有咩屬性。呢一個活動唔參加，我驚你真係後悔。啱先講後悔，一定係講呢個噶啦。你見到我哋右邊咧，我哋睇一睇佢啲美術先啦。咁呢個有個戴住個帽戴住個帽，哇牛仔咁樣，係有個披風，幾靚。你見到？仲有你哋最中意嘅，你哋最喜歡嘅一個好非常大嘅一個公仔喺右邊。咁你見到左邊咧就係呢個嗰個圖示啦，即係11週年召喚書嗰張圖，咁有個書卷，然之後有個11嘅字樣，就係11週年召喚書嘅呢個啦，就係咁啦。啱先啲廣告啦，紀念幣獲取方法咧，啱先我有同大家講一講介紹過，就係指定模式掉落啦，獲得紅水晶100咧就會有噶啦，同埋呢個消耗紅水晶咧都會有嘅。都係再重複一次啦，驚大家咧就唔記得，因為始終個資訊咧係好豐富好令人想投入。之後嘅活動咧就呢個10加1啦，又嚟啦，10加1即係11。你以為完啦咩？仲未嘅，我哋呢一波嘅回饋係非常佛心嘅，就係咩10加1喎，10加1喎，即係咩？10加1真係咩？數唔數到？大家數學咁叻嘅，大家咧都記得嘅啦，就11係咪？用10張券咧就會送多1張，用10個紅水晶咧就會回饋翻褪翻1粒水晶俾你。神秘召喚書用一個咧就又俾翻你，即係每用10就會有1，每用10就會俾翻1咁樣啦，就11咁樣11週年啦，係非常犀利啊！即係代表咩啊？你用得越多就送越多啊！咁喺呢個經濟學嘅層面上咧，咁係非常之划算嘅喎，係咪咁講？因為橫掂你都係要用㗎啦，係咪先？嗱，你用得
你使得嚟咧又翻得嚟喎，你使得去咧又翻到嚟咁啊犀利！點用咧？點樣賺啊？好爽啊！咁啊，今日而家就同我全力抽嘢，陣間咧抽呢個魔靈咧就需要咧有大家有興趣咧真係可以參加，又係有嘢送嘅。除咗你話送呢啲叫做係虛寶咧，呢啲咁好咁正嘅虛寶之外，你有冇啲子玲有冇啲實質嘅嘢送俾大家咧？冇錯係有嘅。你見到我哋咧，我隔離嘅 slogan 已經寫住啦，11週年加倍爽，送5星魔靈加碼抽 iPad， 即係除咗有虛擬嘅一啲好勁嘅嘢送俾你之外咧，仲有啲咩？仲有實體嘅嘢啊嘛！呢個真係咪好抵啊？This game got us very crazy 啊！太 crazy 啦吧！真係好似10%信用卡都冇咁多回贈。冇錯，即係大家都已經係即刻，哇！因為我聊天，睇嚟我聊天室咧好有數口，好正喎嚇，各位即刻已經諗到啲咩嗰啲即刻已經諗到嗰個回饋係幾咁高。咁呢一波11週年嘅活動咧，真係史上最香啊，史上最正啊！最一定唔可以錯過啦！等啲咩啊？仲等咩啊？係咪等緊下載啊？嗱，下載完咧即刻咧打開遊戲，一定咧要用多啲幣啊！我哋要刷嗰啲幣，刷召喚，拎紀念書。咁除咗我哋啱先講嘅3個最叫做係最主要喺遊戲入邊嘅活動之外咧，我哋又會跟住落嚟咧，有好叫咩精彩嘅環節，精彩嘅環節要嚟啦，各位！精彩嘅環節要嚟啦，各位就係咧我哋嘅直播活動。今日直播有咩活動啊？今日直播。啱先大家已經話咯，睇到你哋嘅隊伍咯，咩隊伍係咩嚟嘅咧？咁今日咧活動咧有一大亮點嘅就係今次直播咧會有100抽大挑戰，即係我會自己抽100抽嘅。咁大家可以預測咧邊一隊會贏我？咁預測啲乜咧？咁我哋咧就我哋直播主咧就分咗2隊嘅，咁分別係加倍送隊佢哋就加倍送嘅加倍送隊就有呢個 BB 啦、坦坦啦、NL 咧同西南咧係一隊嘅。咁我哋呢個加倍爽隊咧好爽啊！聽個名，老實講嗱，我覺得聽個名咧，我哋係真係爽嘅。咁由呢個大丸啦、細成啦、我啦同埋羅傑做呢個隊員嘅。咁點解要講呢個咧？就一陣咧同大家講，大家要記住啊！對於呢啲隊員咧，因為會關乎咧你填表單嘅嗰個叫做最後限期啊！我哋呢個陣間咧同大家詳細講。咁咧就係咁啦。咁我哋分別咧我哋有2隊啊嘛，加倍爽隊同加倍送隊啦。咁你哋就要預測邊一隊贏。咁贏啲咩咧？我哋就係鬥抽魔靈嘅。咁因為我哋咧會有一個準則啦，超得意嗱，就係呢個啦，1+1雙倍樂趣挑戰賽。我哋陣間咧就會抽100抽，咁每抽10次咧就會抽到一堆嘅魔靈啦。咁魔靈咧係要即係要符佢有而家圖入邊有分 A、B 區嘅。咁我哋抽出嚟嘅魔靈咧，就睇下有冇符合 A、B 區需要嘅條件。咁咧，如果符合到咧，就會計分。即係例如你睇下分數計算嗰度 ，A 或 A 同 B 區2個區都要達成1個嘅條件，即係 A 區1個，B 區1個，咁就2分。如果 A 區2個，B 區都達成2個咧，就4分。A 區同 B 區2個區都達成晒，全部6個條件敷晒咧，就6分。如果直接召喚5星嘅魔靈咧，就額外就加10分。呢個就係我哋嘅比賽規則，係咪？即係咧，我哋就鬥抽啦，鬥多分啦，鬥邊個抽得爽啦！呢個就係我哋嘅要鬥嘅嘢啦嚇。我希望咧就可以贏到啦，我哋加倍爽啊嘛，咁應該點都勁啲嘅。聽個名就好似搭馬啲喎，加倍爽喎，係咪先？咁咧預測正確嘅朋友仔觀眾咧就可以得到魔靈召喚隨機限量送嘅公仔有機會獲得㗎同埋咧同埋會有 Apple Store 嘅點數。咁同步抽卡咧都有機會抽 iPad 嘅。咁咩叫同步抽卡咧？嗱，同步抽卡真係咩意思
同步抽卡係咩意思？咁啊，同步抽卡嘅話咧，就係另外一樣嘢啦，即係大家，因為我陣間會開一間房嘅，大家可以入間房，然之後我哋即係我抽100抽啦，然之後你咁如果你哋有券喺手咧，因為我哋今次呢個活動咧，就你玩咧就會送啲幣，你用啲幣咧就可以換啲券啦，就可以來抽嘅，所以大家都可以加入抽。咁如果你哋咧抽到，如果你哋抽到5星嘅魔靈咧，你就可以即刻有資格填表單去參加咧抽呢個 iPad 㗎啦。有冇先？有冇爽先？即係你哋都可以參與同我一齊抽，只要你抽到5星魔靈咧，就有機會得到 iPad 喎，抽到 iPad 喎，就係咁樣啦。同埋呢個 Apple Store 咧點數咁樣啦，咁就係咁啦。咁我覺得大家咧係真係需要係參加呢樣嘢嘅，即係我哋除咗得到呢個遊戲入邊嘅虛寶之外咧，都可以得到現實嘅獎品啊。咁我啱先就講咗啦，就話啱先咧就講到啦，話表單嗰度即係咧大家我哋其實咧。啱先抽，即係我嗰陣抽100抽嘅時候咧，大家填表單啦。咁填表單幾時 deadline 咧？即係表單都有 deadline 噶嘛。萬一我想睇下其他，我想睇下子玲好歐洲喎，好勁喎，抽好多5星喎。如果睇下，我想佢啲隊友抽得唔得㗎？跟住可能咧，你就要睇下。咁咧我哋最後一個隊友咧，即係呢一個表單咧嘅 deadline 咧，就係等呢個最後一個直播主，即係因為我哋嘅時間係唔同嘅。咁我哋隊最後咧就係羅傑即係我4月20號即係明天10點我哋嘅羅傑隊友咧就係把守最尾嘅關卡，即係呢個壓軸出場。咁佢抽卡完咧就即刻完舞噶啦，即係嗰個表單嘅嗰個 deadline。所以大家咧一定要留意 ，OK？ 一定要留意。咁或者你可以係等我，即係我抽完咧就我等我抽完咧都可以即刻咧已經用嘅。你大家記得啦用我個 QR code 掃下而家我畫面上嘅 QR code， 我畫面上嘅 QR code 或者我嘅 download 嗰條 link。下載遊戲先可以抽嘅喎，OK？用我的 QR code， 我的 link， 才可以抽獎 ，OK？ 先可以抽獎 ，OK 嘛？一定如果唔係咧就冇噶啦。即係你話，子玲我本身咧就係真係我自己手痕自己 down 咗咁咧就冇噶啦。咁可能你要攞另外一個 device 去參加啦。好緊張喎，真係喎，可以得到係啦，真係如果你參加預測再提多次，參加預測抽獎咧可以話有機會得到咧 Apple Store 禮品卡啦，或者我哋嘅魔靈召喚嘅限量公仔。呢個就係參加預測嗱，而家有2個表單嘅而家有2個表單嘅 OK 一個咧就係參加預測，你等喺我抽緊嘅時候，你已經可以填嘅啦，你已經可以填嘅啦。咁咧另外一個咧就係一齊同步抽卡嘅活動。就係你入嚟我間房下載遊戲啦，入嚟我間房喺我抽緊嘅時候，你又抽喎。如果你抽中5星咧，5星嘅魔靈咧就可以參加呢個抽 iPad 啦。呢個就係2個，呢個係2個活動嚟㗎。OK， 2個活動同時發生咁入嚟啦，就係咁啦。喺我100抽嘅期間抽到5星魔靈咧，咁我哋咧就會有我哋嘅助手魔靈召喚嘅小助手咧就會同你講大家呢個唔使擔心大家呢個唔使擔心，大家唔使擔心，真係只要你會有玩大家可以有興趣咧可以入嚟參加啦，真係嘅係超佛心 ，Oh my god 超佛心。咁我哋而家入翻呢一個頻道先入翻記得入呢個1111我嗰個房就係1111頻道，就係1111房。你要入我房嘅各位 OK， 一定要進入我個房進入我嘅房進入我嘅111房先得嘅。咁
係非常之緊張㗎。咁啊，而家教大家點入先。咁啊，而家喺我哋嗰個畫面正中啦，見到中間個藍色嘅詞。咁咧左上角有個感嘆號呢個位，撳多次呢個位，見到左上角呢個子玲，我個名子玲，右邊有個感嘆號，跟住有個叫做對話框咁，有個感嘆號就係呢個位啦，撳落去右上角呢個頻道1111頻道。咁我本身咧我就唔係1111頻道嘅，咁可能本身咧你喺123頻道啊，求其啦。嗱，本身係呢個，嗱舉例啦，重新嚟過，咁我哋就嚟啦，撳左上角呢個感嘆號啦，撳落去，跟住去右上角啦嚇，左上角即係右上角啦，然之後撳呢個，跟住呢度下面打11111，然之後撳 OK， 跟住你就進入咗我間房噶啦，簡單易明，仲快入嚟。想唔想同子玲？想唔想同村長同子玲留喺同一間房先？齋係呢一樣嘢已經諗起都覺得興奮啦！齋諗起呢個可以同子玲一同一間房已經興奮啦！咁係啦，咁對於我哋嘅呢個活動咧，大家如果有任何問題可以即刻問我啊！咁我哋即將嚟咯喎，加倍送隊對決呢個加倍爽隊。嗱，我係加倍爽隊啊 ，OK？ 加倍爽，我係爽，好爽，我係好爽 ，OK？ 咁1+1啦嚇，咁一齊啦嚟啦！我抽嘅時候記得入嚟1111號1111號房咧，同我一齊抽卡。最大獎係 iPad WiFi 版 iPad 添啊，貴啲㗎。咁而家我哋即刻咧進入我哋嘅精彩環節，每一位直播主即將進行100抽，大家準備好未？我就嚟啦！睇下我哋嘅精彩操作啦，睇下有冇抽到啲精彩卡啦，係咪先？等我哋啲精彩操作，記得同我同步抽卡啊！當你抽到5星魔靈，你就可以填表卡，有機會攞大獎。嚟啦，我哋 Let's go 啊！好緊張啊！好緊張啊！嗱，我哋嚟到呢個召喚11週年紀念召喚書嚟咯喎，先嚟10抽咯喎，睇下會唔會一抽入魂，一抽即刻5星連珠啊，5星魔靈咧嚟咯！好啦！點解會咁嘅？唔係嗱，我哋仲有我哋仲有嘅，大家冷靜。死啦！喂，雷隊友進踢走。嗱，我哋睇睇先啊！我哋睇睇先。嗱，我哋而家咧嗰個叫做係睇下先嚇，我哋要 A 區嚇。嗱，我哋睇睇先，我哋睇睇先，我哋睇睇先，真係睇睇先。A 區嚇，A 區要有啲咩啊？要係戴帽嘅喂，搞一個5星都冇嘅。嗱，我哋2隻以上，2隻以上戴帽嘅魔靈，2隻以上黑頭髮嘅魔靈，2隻有翼嘅魔靈。嗱，我哋先對咗左邊個區先啊。黑頭髮，2隻黑頭髮戴帽同有翼嘅，黑頭髮有一個，戴帽有一個。你兩個戴帽啦嚇，黑頭髮。喂，呢個叫唔叫黑頭髮？喂，呢個叫唔叫黑頭髮呢個？哇，呢個
好性感喎！你真係先緊你。我哋有2個戴帽，有翼嘅。冇喎，呢個冇翼㗎，呢個冇翼，呢個冇翼，冇翼。Oh my god！嗱，我哋有2個戴帽，我哋2個戴帽。咁右邊咧，3隻飛人嘅魔靈有啦，2分。嗱，2分2分，3隻飛人嘅魔靈，1、2、3。嗱，呢3隻唔係人啦啩？元素啊嘛呢個。嗱，人身牛頭怪、狼人計唔計人？狼人應該唔計人嘅。嗱，跟住咩3隻以上男魔靈同女魔靈咯。嗱，女魔靈都有3隻啦。OK， done。嗱，有2分，2分係咪？咁係咪2分啊？嚇？2分。嗱 ，A 同 B 區各達成1項，2分。我而家係各達成1項啊嘛，係啦，1項。我 B 區有2項咯，但係咁樣應該係唔計嘅，應該係 A、B 一齊2項先係4分。而家我 A 係1項 ，B 係2項，定係點啊？定係咁係4分？4分咁樣？咁樣4分啊？即係我知道個計法。幸苦嘅，好發心啊！牛魔王都叫佢黑頭髮。OK， 咁我哋繼續咯喎，好嘛？我4分，好緊張啊！嚟咯喎，再嚟咯喎，嚟咯喎！五星唔緊要，再嚟戴帽嚇，戴帽嘅嗱，一個呢個都計戴帽啦，2個戴帽啦，呢個唔叫唔叫戴帽？大鑊啦！嗱，有翼嘅，有一個有翼嘅，呢個係飛緊，喂，呢個叫唔叫有翼？小編，呢個叫唔叫有翼？喂，呢個好似都計喎，呢個應該係有翼喎，呢個，即係我黐白吧？等先啊，呢個計有翼啊嘛？佢飛噶喎，嗱，呢個應該係計嘅，係咪有翼嘅呢個？嗱，而家我係如果計嘅話，應該有2個有翼嘅，然之後3個飛人，1、2、3，即係我呢度應該都有2個帽子，係啦，係啦，2個戴帽，2個有翼，然之後3隻飛人嘅魔靈，然後呢個男定女嚟㗎？呢個計唔計男人啊？如果呢個計男人嘅話，就1、2、3個男人咯。木乃伊係死人，唔係咁呢個唔8分 ，OK， 8分，哇，好好笑喎，喂，哇，好好笑喎，頭盔都係冇係咪？好搞笑。OK， 嗱，係啦，而家我哋有8分，好高喎。我睇下先，睇下啲魔靈先。自己一定要練吧，傷害好神奇。我真係咧，呢一啲係嗰啲叫做即係啲其他玩家咧會同你哋講咧，佢究竟係有冇用啊？風係最強神坦，我係勁嘢喎。嚟啦，我哋再抽啦。五色啊！唔該你啦，五星啦啊！唔緊要啊，5星額外10分嘅啫。戴帽嚇，喂，呢個叫唔叫戴帽啊？呢個叫唔叫戴帽？呢個帽子，呢個應該計係咪？呢個戴帽 ，OK。
唔係喎，大帽得一個嘅啫喎，都大鑊喎。GG， 唔係大帽，跟住有翼，黑頭髮。哎呀 ，GG 啊，大爆死咗，叫唔叫？好似嗱飛人嘅就有嘅，飛人而家好多咯，嗱人有得兩個，呢個叫唔叫飛人？呢個都叫飛人嘅喎。喂呀，咁咩？唔係，但係咧，我中意咧佢個美術嘅喎。咦？呢個點解咁熟嘅？啱先係咪啱先嘅喎？咩零黐線？我呢個唔大帽咯，呢個。哎呀，Oh no！呢個啊，呢個嗱，正式宣布呢一 round 係冇分嘅。OK， 呢一 round 係0分。我對唔住我呢隊友。嗱，我哋睇睇先嚇。嗱，再嚟啦，嚟啦，再抽。哇！唔升，係冇㗎。Oh no！唔升啊！嚟啦，黑頭髮。呢個係咪黑頭髮？呢個大帽。喂，大帽。3個男仔，3個男生，大帽。喂，嗱呢個已經好多大帽啊！今次有4個大帽，即係我呢度點都有2分嘅呢度。跟住有翼嘅係冇嘅。嗱，有分。有分。有分。呢個應該我會有2分，我應該會有2分。嗱，有2分。耶！呢個係男定女嚟㗎 ？OK， 呢個係男嚟嘅。隻雀都冇翼。喂，有，我唔好意思啊，有啊，唔好意思。嗱，有翼。喂，睇下先，仲有冇一個有翼㗎？喂，企鵝計唔計有翼咧？企鵝對翼咯。企鵝未對翼咯，嗱，企鵝呢個對翼咯，呢個企鵝做呢個似鵝翼翅膀啊，呢個企鵝呢個翼咯，呢個唔係翼嚟，呢個耶 OK 呢一 round 係獲到4分嘅，呢一 round 係4分嘅 OK 呢一 round 係有4分嘅，4分嘅。我而家抽過幾多次啊？我而家抽過40抽，嚟啦！唔升，耶！4升啊！4升啊！哇 ！Oh my god！ 好香啊，香啊！大帽，喂，大帽，呢個冇啦啩？帽子，呢個大帽，呢個係咪大帽？大帽 OK， 嗱，而家有2個大帽啊 ，at least 已經有分嘅啦。跟住3個飛人類啦，呢隻飛人類啊，小惡魔飛人類，有冇人有翼㗎？有冇人識飛㗎？有喎，嗱2個識飛，嗱已經2對翼㗎啦，然之後3個飛人類。呢3隻已經飛人類，有2隻一樣，點解啊？哎呀，可惜啊，黑色頭髮有得一隻。嗱，男仔，嗱女角有3隻，呢個叫唔叫女角啊？呢個叫唔叫女角？唔係喎，呢個都係女角喎，唔係喎，唔係女角，係人類喎，係女魔靈，喂，好多分啊！耶，20分，耶，20分。OK， 我想問叫多定少㗎啦？我想問嚇，大家有冇睇我其他隊友嘅直播？聽日睇下先，聽日去睇下佢抽成點先。我哋聽日一齊去睇下。好，嚟啦！我哋而家係我可以睇下啲角色，幾正亞馬遜，好都性感個噃嚇。
最正一定係呢個啦，我哋啱先抽中，睇下啲人點講先啊。有啲意思 ，good， 阿彌陀佛，對牛頭，女神我愛你，漂亮就完事了，係咪先？跟住然之後就OK 喎，睇下OK 喎，喂啲老實講啦，啲角色係真係靚㗎喎，唔係講笑喎啲角色，你睇呢啲，即使佢唔係，即係佢唔係人。即係佢唔係人族啊！即係嗱，你睇下呢個女仔一睇下啲人族啦咁靚，但係你話一啲嗰啲唔係人族，即係呢啲咁嘅鳥身女妖族咧，佢都好靚㗎，嗰啲角色 design。呢個醉拳，好得意啊！蜥蜴人嚟啦，再嚟啦！我哋嘅第60抽嘅應該係，yes！ 五星。作法，4色，兩隻四色，兩隻四色，唔好理有冇4星，但有冇大帽，有冇一個大帽？呢個都計大帽啦，呢個頭盔佬有冇大帽？嗱，非人類生物已經有噶啦，一定計啦。哇！我修羅嗱，非人類已經有啦。有冇翼？有冇翼？一個有翼。兩個，哇！嗱呢個兩個有翼啦。大帽我唔知呢個計唔計？呢個同呢個都計大帽，如果係有4分。跟住3應該呢個 round 應該6分我估。哦，呢隻係第一次見喎，最高元素咧，你睇連元素都係非常之有呢個好大啊，元素都大大地咁講，有得幾好。好型啊！你阿修羅，哇！你睇呢個4隻手，4隻手同你一齊4隻手好犀利嘅4隻手，四隻手好好玩啊！你幾得意？長毛象戰鬥猛馬，狂戰士，魔法劍士，哇！呢個都好靚啊！嗱，老實講啦，睇佢個造型嘅精緻度咧，已經知道佢係真係高級魔靈嚟。我覺得呢個哇！我呢一彎有8分啊！我呢一彎有8分啊！各位，我呢一彎有8分啊！係啦，咁我呢一彎有8分啊！點睇？我呢一彎有8分。大家記住咯喎，我而家抽到一半咯喎，大家如果想抽 iPad 嘅話，記得入嚟我間房111號房一齊抽，你抽中5星魔靈咧就有機會填表單抽中 iPad 啦！大家有興趣快啲！我記住要喺我呢個100抽內啊，我呢100抽內做嘅嘢啦，同埋而家你哋已經可以填呢個預測表單噶啦，記得嘛？唔好淨係掛住睇我抽嘢啦，你哋都要填噶 ，keep 住填。嗱，老實講，我覺得你哋應該要預測我嘢。我哋呢個加倍爽隊，我而家去到呢度，我已經覺得自己係基本上我應該係算係比較歐洲人嗰一群嘅直播主噶啦，係咪先？我已經覺得自己係有翻咁上下噶咯喎，點睇大家？有冇？喂 ，OK 嘛？大家點 C？好啦，我哋繼續啦，提完大家就嚟啦。第70抽5星，係冇嘅，但係唔緊要嘅。我哋咧雖然冇5星啫，但係我哋穩定加分鐘。我哋做人咧暴利平穩，實事求是。唔求一夜發達，只求平穩上升。OK。嗱，大帽大鑊啦，得一個大帽 GG。但係咧翼就有2個。哇！呢個咁靚嘅，哇！好似嗰啲衫好似啲魔法少女咁樣，好靚啊！睇下佢女神 feel， 哇，好靚啊！我中意呢個啊，魔法高手，喜歡這個。
嗱有兩個啦，嗱有兩個係大翼㗎啦，非人生物咧已經夠㗎啦，女仔又得兩個啫，男係一個，咁呢個可能係咁呢度應該大概係我估係4分啦。哎呀，好勁啊！其實我覺得我都算幾犀利㗎啦，認真。真什麼好玩遊戲？魔靈召喚，魔靈召喚32分 ！Let's go！ 老實講，求我加倍爽隊 ！Let's go！Let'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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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Rocket roll！ 哇！唔升！OK， 4星照收。鬼怪公主與驅鬼，哇！呢個唔通就係哇好得意啊！呢個計唔計一個飛人，然之後計一個女啊？戴帽，兩個戴帽啊！嗱，兩個戴帽，非人生物夠數啦。女仔嗱，一個女仔，兩個女，呢個計唔計第3個女孩子？黑頭髮啊冇啦！呢個魔靈，呢啲魔靈其實好多都黑色毛計唔計咧？嗱，佢呢個黑色毛，佢呢個黑頭髮計唔計啊？呢個黑色呢個好似計喎，黑毛毛喎。人頭看名字就知道是很痛的角色。喂，嗰條友個名 O 唔 OK 啊？嗱，呢個已經好勁。好勁喎，好犀利喎，應該都自己，好犀利喎！隻狗可能係乸，計多一隻，我都係，算係咁啦，唔係啊！36分，36分咯，嚟啦！我哋睇一睇呢啲角色先，呢個啲人可愛的組合，呢個佢真係 QQ 喎！你睇下佢着住好似類似係咪韓國嘅嗰種韓傳統服飾，然後隻狗鳩就係咁樣，隻狗仔有隻眼嘅喎，得意啊！咧佢哋兩個嗰個耳仔係同一個系列嘅喎，嚇！鬼怪公主與驅鬼犬啊，真係可愛喎！忠犬的守護，跳躍，我睇下先，真係5星 ，Let's go！ 5星，冇啊，不過唔緊要，冇5星唔緊要，我哋有戴帽，嗱2個戴帽，喂大鑊，3個飛人，有翼，咁樣又執到2個有翼喎，嚇2個有翼，3個飛人角色，2個戴帽，3個戴帽 ，OK 搞掂，6有6分，好犀利喎，算係咁啦，好勁喎，犀利喎，犀利喎，係咪先？所以喎，嗱認真最尾10抽整個5星嚟，咁就完美，咁就完美，我哋吉弟可以裝翻遮住香還神40分 ，OK，40 OK 嚟啦，40啦，我哋嘅40嚟啦，40嚟啦，5星啊！唔緊要 ，OK， 唔緊要，我哋最尾嚟個勁嘅戴帽。有啊，嗱你個企鵝戴帽，戴帽，哇呢個好得意啊，呢個北極熊嚟啊，戴帽啊喂，戴帽，上咗你人2個，呢
呢個算唔算女人啊？佢有胸㗎喎。哦，仙女，哇！呢個叫唔叫有翼啊？請問？死啦，得一個有翼咋？大鑊了！喂，咪先，企鵝可以計有翼咯，呢個亦都可以計有翼咯。嗱，我覺得咧，企鵝可以計有翼嘅，然之後咧，呢個都可以計。嗱，企鵝都係翼嚇。喂，豬肉都係肉啊！44分 ，OK， 耶！我哋最尾嘅結果嚇，我哋最尾嚇，我指令嘅分數係44分。44分究竟算高定低咧？我覺得應該都對我嘅隊友有翻咁上下交代㗎啦，老實講。咁啊，大家記得嚇，我而家抽完啦。咁大家記得我哋今日嘅活動係咩啊？就係我哋呢個1+1雙倍樂趣挑戰賽，就係我同另外3位應該話另外嗰7位直播主咧，我哋一齊嘅活動嘅。咁咧就我咧就係同另外3位咧就組成一隊啦，我哋叫加倍爽隊。咁另外一隊咧就叫加倍送隊。咁我哋咧就各自咧要計分，即係我哋啱先計咗，我就44分啦。即係我哋4個人加埋，究竟係加倍送隊比較高分啦，定加倍爽隊比較高分呢？咁大家而家咧已經可以去填表格預測你哋覺得邊一隊係贏？即係以我啱先嚟44分嚟講咧，我覺得真係唔錯噶啦，所以我覺得大家可以投我一票咯。即係你可以預測我，即係你覺得子玲你44分好似都幾高喎，然之後可能你有睇前邊嘅可能其他直播主去做呢個挑戰嘅時候，見到佢哋都好似幾高分喎，咁你可以預測我，或者你覺得好似對面隊高分啲，又可以預測對面。咁如果你預測成功，即係你預測啱咗，中咗 bingo 剔剔，咁你咧就咁你就可以咧得到咧啲正嘢噶啦。咁可以預測正確嘅人咧，可以拎到咧，有機會拎到魔靈召喚嘅限量公仔啦。咁同埋 Apple Store 嘅點數。咁如果啱啱咧有人咧喺我抽緊嘅期間入嚟我1111號房咧，又抽到5星魔靈嘅話咧，你可以同步即係同我一齊同步抽卡咧，可以咧填表啦去抽呢個 iPad 嘅。咁呢個活動咧，我相信咧係非常之有趣啦。啱先睇到捉戰犯，老實講，我覺得我44分應該唔叫戰犯係嘛？咁記得啦，呢一個表單咧係幾時截止咧？咁就係聽日20號嘅留意10點鐘嚇，因為聽日我哋最尾把守我哋嘅關卡我哋把守我哋最後關卡咧，就係羅傑我哋嘅羅傑羅傑我哋隊友 OK。最後佢係我哋最後聽日嘅即係聽日佢就係佢嘅時間。咁佢抽完嘅嗰一刻就冇得再填表格㗎啦。所以大家可以係去睇下佢聽日嘅直播啦，睇下佢有幾多分啦。最尾又睇下究竟你哋應該要俾呢個加倍爽隊投呢個加倍爽隊定呢個加倍送隊咧？咁由你哋去判斷啦。去睇一睇羅傑咁樣，真係非常之得意又有趣啦！我自己覺得真係對於我自己嚟講啦，同埋你見到好多魔靈咧，係都你見到好有心機嘅，都係見到啲4星雖然抽唔到5星咧，就有啲即係唔係好好彩咧，是否有冇新分邊區嘅？咁要係入你就入111咯，啱先因為冇嘅。記得預測你想勝利隊。嗱，如果你唔知預測邊一隊咧，唔緊要嘅，預測我即係信仰 OK。當你不知道
你應該要預測邊一隊嘅時候，咁咪預測我咯。啊！你哋加倍爽隊我呢個主力，加倍爽隊主力咁樣嚇，咁就我咯，咁啊可以投俾我啦。咁咧而家就同大家咧去睇一睇咧，就呢啲其他嘅東西啦。咁啊嚟啦，1+1再同大家講啦，1+1 11週年加倍爽，自選5星魔靈再抽1好禮，5星1隻加好禮1個，新召喚師也能輕鬆1+1。咁你可以睇到嗱，喺遊戲入邊咧，雲集11個週年紀念幣，用週年紀念幣自選5星魔靈，截圖完成畫面上傳登錄，就可以參加豪華抽獎。你睇下，快啲行動！5星魔靈精美好嘅等你啊！你睇呢度有iPhone 喎，iPad 喎，Apple Store 禮品卡就係咁啦。咁你記得活動時間咧係由而家開始去到5月31號嘅11點59分啦。咁大家都可以睇一睇啲片啦，係其他活動。就有呢啲嗱，啱先啲活動我哋都有講到嘅，咁望下先望下先呢個就係我哋嚟啦嗱，11週年加倍爽嗱，我哋對面就係加倍送隊。點解你啲頭像搞笑嘅？土箱就見到啦，我哋就係有大丸細成我同埋羅傑嘅，咁樣就係好有趣好得意就係咁樣。哇！好笑有冇戰況更新？嗱，應該咧就應該就係我係算係比較犀利嘅，老實講，真嘅，我已經算係比較勁，唔係講笑。我已經算係，我覺得我已經算係比較算係抽得多。咁睇睇先，真係好黐線喎！我而家我抽咗幾多？收集咁睇到咧，啱先咧魔靈咧就會喺呢個位就會喺呢個位出現你見到有呢啲呢個啱先我哋抽嗰啲有冇印象啊？醉拳大帽有啲醉拳，我哋啱先抽到嗰啲記唔記得？我哋啱先抽到咧最犀利咧就係呢個啦，鬼怪公主同埋驅鬼犬啦。我老實講，我真係中意呢個阿修羅，我真係中意呢個阿修羅。阿修羅，我中意呢個圓琴術士啦。我哋啱先抽到咧係有3隻4星，咁好啱喎，啱好隻都係藍色嘅喎。跟住抽到呢個晶石鬥士魔法，唔係喎，晶石鬥士都係4星喎。OK， 即係我哋抽到5隻4星嘅，就係咁係咪型咧？我就覺得咧魔靈召喚咧咁有一樣吸引我嘅，當然係啲角色係非常之靚，你睇下，呢一隻有啲似我喎，呢一隻有啲似我，同我一樣都係咁靚。呢個彈琴嘅美女古典美女阿修羅。咁我自己咧，其實咧比起呢比較靚嘅角色咧，我係更加喜歡咧呢個阿修羅呢啲型嘅，邊有型嘅角色咯。
咁得意可愛，哇！你見到哇？我以為佢要騎上去喎，真係。嗱咁你有得覺醒嚇，有得覺醒敏智啊，變咗敏智覺醒咁啊啲技能啊符文啊可以睇啦，可以睇到佢覺醒喎，覺醒個樣係咁樣嘅喎。阿修羅覺醒，摩亞蘇拉華，哇！松雪嗱，你見到佢哋有自己個名啊，覺醒咗之後就會變咗。我哋可以睇下嗱，佢哋覺醒之後咧個樣咧係都有，哇！點解覺醒唔使戴帽嘅？即係好似啲人咧即係咧覺醒嗰下就會爆甲除，即係嗰啲衫就會爆開，跟住咧就會勁咗，即係咁樣，即係嗰啲裝甲就會爆。啲人成日話噶嘛，着得越少衫咧，等於越高防啊，越犀利啊嘛，啲人成日都有啲咁樣。咁咧咁啊，對於呢個11週年咧，我可以介紹下啲特別嘅禮包啦。咁啊，歡慶11週年特別禮包，咁啊可以睇下有冇興趣嚇？有冇興趣呢啲咧？如果你話11週年紀念書我係好難攞到喎，指令冇時間咯，咁你可以咁樣啦，又可以考慮下啲禮包啦。升級禮包又可以喎，期間限定升級禮包咁有得呢啲召喚書啦，惡魔怪咧有能量啦，啲素材啦，咁一步一步咁樣去升級你個禮包嘅。其實呢個玩法都幾得意有趣㗎，咁仲有呢個變形幻影特別商品咁可以自己揀，哇好靚，嗰啲圖都好鬼好靚，哇！哇 ！Oh my god！ 睇到 O 個嘴啊！哇，好型啊呢個！哇，睇下佢！哇，駭客！哎呦，哇，仲有唔同顏色㗎！哎呦！哦，即係佢係唔同屬性係咪啊？火屬性、風屬性、光屬性、暗屬性、水屬性咁樣係。哇！哇，好有心思，好有心思啊！哇！嗱，我覺得呢個光屬性好型啊！艾基利，哇！啦，佢對翼識發光㗎，哇 ！Oh my god！ 呢個有個暗黑 feel 喎，有啲暗黑。哇！哈格呢個就相對咧就比較偏可愛。哇！冥界看守者亡靈鎧甲，哇！我覺得呢啲真係咧，嗱，即係唔好話，我覺得即係有打開機嘅人都一定會中意呢一種，即係好有嗰種。其實好得意㗎，你見佢設計咧，有啲比較 cyber 啦，即係比較現代少少啲駭客啊，有啲比較古風呢個 Valkyrie 係女武神啊嘛，跟住又係可愛啦，中意可愛風嘅可愛，中意女神風嘅有女神啦，中意啲 cyber 中意啲叫做復古啊嘅啲鎧甲，鏗冷兵器嗰啲又有啦，好心機喎，喂真係，喂好有興趣喎！Oh my god！ 咁靚嘅咩？哇！真係老實講，真係心動咗。同大家講完之後咧，就講啲即係呢個啦，即係大家記得我哋嘅活動啊，記住要我哋記住啦，要咧即係同大家介紹嘅召喚書啊！記得召喚書最緊要召喚書禮物可以啱先話可以抽到5星啦，加呢個網頁嘅活動啦，呢個係我哋啱先講嘅網頁活動啦，抽 iPad 都係呢啲啦，即係 iPhone 都係啲好嘢正嘢，就係集於一身啊！咁希望大家咧可以即刻下載咧我哋呢個遊戲。下載點樣下載魔靈召喚
咁啊同我一齊就多啲抽卡即係你記住啦，而家咧我哋今日嘅最核心嘅活動咧就係11週年嘅活動11週年召喚券召喚書咧就點拎11週年嘅紀念幣啦，用紀念幣就會送用紀念幣，用20個紀念幣就可以換到一張嗰個召喚書，跟住就可以抽你嘅魔靈啦。咁啲幣點樣用換咧？就參加活動啦，跟住玩得多咧就送越多，咁樣1+1 11咁11週年加倍爽大家快啲嚟一齊體驗呢一個咁佛心11年嘅11週年嘅活動啦。咁記得咧，同埋記得我哋啱先直播活動嘛，我哋嘅加倍爽隊，我係加倍爽隊OK， 加倍爽隊，加倍爽隊嘅成員咧就會提大家啦，記得要預測填表單，預測戰況究竟加倍爽隊多啲分啦，定加倍送隊多啲分咧？咁記得填個表格。咁表格最耐嘅截止時間咧就係聽日。我哋最後一位隊員羅傑嘅佢抽完卡嘅嗰一刻就截止㗎啦，所以大家要小心。咁大概10點仲有我保守估係10點前，大家要填好啦。就係咁啦，希望大家咧享受 enjoy 呢個遊戲加倍爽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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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係加倍爽隊我係加倍爽隊加倍爽隊記得投加倍爽隊啦，就係咁希望大家預測加倍爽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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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係咁咁多謝大家，記得下載遊戲，福利太多，多謝